幾生猛啊！嗰啲呢啲嗱，佢呢啲食材咧好新鮮嘅喎。食嗰啲份量咧，一上嚟咧就冇晒㗎啦。阿 Suki 捐窿捐罅咧，帶你去揾啲好嘢食，揀兩條靚個倉魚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咁我哋啱先咧就辦完呢個駕駛證更換啦，咁我哋依家就嚟到橫琴嘅創新坊呢邊就食飯啦。咁因為一早上都辦完事啦，咁啊肚都有啲餓啦。咁今期咧，我哋咧就嚟到呢個蘭姐農莊。咁之前我喺6-7年前啦食過呢間農莊嘅話咧，佢係開喺村入邊嘅，咁啊個路咧就非常之難揾。咁佢而家咧就換咗個地方啦，就換咗喺創新坊呢邊。咁佢環境咧就更加好，更加靚，咁啊食得會更加舒服啲嘅。係啊，咁就嗱呢度咧就係響橫琴嘅呢個橫琴大道一入嚟嘅。咁創新坊咧係香港麗新集團，咁佢樓下咧就會有呢啲直通巴咧可以翻到香港嗰邊嘅。咁呢個位置都唔錯，咁佢有寫字樓啦，有公寓嘅，咁都仲有間酒店5星級酒店。咁如果你係過嚟玩啊，都可以住呢一邊都 OK 方便嘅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去食嘢先，因為都肚餓啦已經。咁啊佢換咗個地方啦，咁我呢次咧都係第2次嚟嘅啫。咁啊我哋抄條小路入去快啲，唔需要響前面大商場兜入去。咁佢入邊咧都幾大下嘅。咁佢依家都基本上開咗啲商業響樓下㗎啦。呢啲 shuttle bus 咧多唔多㗎？佢有班次嘅，有班次。咁你要睇翻個時間表，咁嚟基本上一日都有好幾班嘅，早上、中午、晚黑咁樣咯。係翻到呢個荃灣太子啊，太子，咁佢有個係咪永東嗰啲啊？係啊，永東咯。哦，係我哋抄條小路入去先。咁呢個咧係寫字樓嘅，因為呢度咧係抖音佢其中有一個部門喺呢邊咧，所以佢呢邊嘅寫字樓咧基本上全部滿晒㗎啦。咁啊租滿晒啦，咁同埋我頭先喺樓下停車嘅時候咧，車位都冇啊。咁多人㗎？真係好多人。嗱，你依家食飯時間。其實橫琴咧，我覺得平時唔係好多車㗎。哇！你落班時候就好多車咯。我知道橫琴大佢塞晒車啊，但係平時都係見唔到車。嗱，咁基本上翻工啲人咧集中喺呢度嘅。咁蘭姐咧就係前邊第一間，哇，都已經好多人啦。呢度啊？係啊，呢度入。咁我哋抄咗條小路咧入到嚟。咁創新坊佢有3層嘅，咁啊佢地下1、2層咧，咁佢都係食嘢為主嘅。咁我哋就食嘢先啦。佢呢度仲開咗間呢個魚生喎，到時候同你魚生食。係啊，食魚生，橫線。好出名喎呢個。順。對。我去坦洲又見過。坦洲又食過。然之後下灣嗰度都唔錯。嗱，佢呢啲食材咧好新鮮嘅喎。咁啊，我哋一入嚟咧，佢有一個咧係嗱啲木瓜，佢有個菜咧係藍，唔係呢啲種㗎係咪啊？自己種嘅，全部都係啲。點解可以買呢個翻香港？水果可唔可以攞過香港㗎？真係會買定解？可唔可以攞翻？梗係可以過關啦，生嘅肉唔得啫嘛。哦，即係呢啲可以。雞蛋唔知得唔得？石榴可以，呢個可以，都可以。哇！好大個啲木瓜，陣間食一個。係喎，木瓜鏈可以試下。嗱，咁佢呢度點菜咧係要去到嗰邊點嘅。同埋咧，佢呢啲餸咧，我哋陣間坐入邊安靜啲。四位，坐這裡啊。會不會吵啊？裡面有沒有位啊？都多人。呢度啦，我哋坐呢度啦，呢度好。我哋要去點餸。我點餸，我過嚟睇下。哦。咁我哋去睇下。Hello。4位，順便錄未啊？佢安排坐嗰度喎。順便錄個視頻。哇，幾生猛啊！嗰啲呢啲。犀利。有咩好介紹啊？今日又係嗰啲想食乜嘢？乜都得，你哋話先。嗱，佢呢度咧就咁新鮮，咩都好食㗎。雞咧就都好出名嘅，半隻雞先啦，半隻雞啦。魚嘅話就倉魚、臘魚啦都係。有冇？
今日有冇鱔啊？有啊。你想食？唔係好脆啊，唔係好脆咁就倉魚咯，倉魚咯。啲鱔唔係好脆啊。倉魚咯。西有倉魚，行出少少。OK，行出少少，太生猛啦。好大份喎，係啊俾人哋食。因為佢啲份量好大㗎，咁所以咩嘢？嗰個節瓜定係咩啊？上江節瓜。唔係嗰個係咩嚟㗎？上江節瓜咯。節瓜好啊好啊，節瓜自己種嘅節瓜。三個。加多個炒蛋。啊，咁就夠啦，四個夠。涼瓜炒蛋咯。涼瓜蛋啦，涼瓜蛋。碟都咁，真係好大份㗎，好大份㗎。啊，我哋坐呢邊咯。好啊。Suki 坐，啊，你坐中間。哦，你個 C 位。又係我 C 位。啲份量咁大咧，我諗到北山嗰間夜遊人燒雞啊！夜遊人燒雞你有冇食過？我食過。冇食過。上次就係帶我食。嗰個海南雞。海南雞都好好食。海南雞，北山嘅係咪啊？阿燦嘅海南雞啊。嗰間呢度蘭姐咧就開咗好多年㗎啦。我哋以前團建咧，即係因為佢啲餸咧夠大碟啊，咁我哋咧就好正飽啊。係因為我哋公司一圍咧就10個人一圍，咁我一般係2、3圍咁樣㗎嘛。咁你點幾碟咧，其實就係已經係夠食㗎。所以咧同呢個老細都熟嘅，即係頭先個靚仔都幾熟嘅。而且我哋公司同事好砌得㗎。平時我哋出去食啲大排檔咧，就平時嗰啲份量咧一上嚟咧就冇晒㗎啦。好誇張啊！個個就夾超級快。洗下碗先。你習唔習慣咧食大陸呢邊啲嘢啊？我 OK 㗎。OK 啊。因為香港應該好少啲咁大份嘅。有咩攞？你有咪啊？哦，有咪啊！香港你冇咪？冇啊，香港。以前都係咁樣。S 型㗎嘛。咁就好活躍我哋啲同事啊！咁就俾花田哥。你好耐冇睇樓啦，陣間冇啊！我帶你睇下啲樓。去咯，冇所謂啊！嗱，佢嗌我幫佢買一支要填身份證咁啊，我經常幫人哋去做呢啲咯。哦，我明啦，即係有啲淘寶嘅嘢咧，如果你寫明就係送香港嘅話咧，佢個價錢係會貴啲啲嘅，同埋佢嘅款係會少啲嘅。我都試過有啲嘢係，譬如米咧，我係黑龍江大米咁樣啦。咁譬如我揀喺香港咧，佢係唔會送，就要寄翻嚟呢邊。係啊嗰啲咯。咁我就送有個集運倉嘅，係啦。咁佢唔知收你幾多錢1公斤咁樣嗰啲咯。同埋佢唔好嘅就係有時你如果你買一碌棍咁樣咧，咁佢嗰個長闊高加埋咧，佢就會收額外費用。咁佢呢邊上菜其實都幾慢。人多啊！全部都係新鮮煮㗎嘛，全預製菜。唔係預製菜嚟㗎。菜就快喎，直接一上嚟就係熱就俾你啦。其實都係凍啊！我之前喺牛扒商都嗰度食嘅，邊間店都唔講㗎。佢上嚟咧，其實佢係熱嘅。嚟啦，介紹。咁快啱先講完佢慢，而家就上咗。聽見你講嘛，可能。陣間試完，如果我要 OK 影張咧，我相先。今晚都要諗下煮咩飯，真係買半隻翻去好過。乜嘢啊？買半隻雞啊？係啊，陣間你可以叫佢蒸熟嘅。係啊，我係諗住叫佢蒸熟㗎。咁就先上咗呢個雞嘅，我哋係半隻定係一隻啊？我哋係半隻。半隻。因為咧，我哋今日就4個人嘅啫。哇！不過呢個雞咧睇見都好有食慾，即係佢係加咗啲桂圓啦，加咗啲杞子啦、紅棗杞子啦，就會比較甜嘅。咁4個人咧，我肚都咕咕聲，應該肚餓啦。咁凍快，先試下。點菜先啦，得㗎。試下。咁就試下先。800任裝呢度按人頭計嘅。哦，OK，我出去裝房先。好食啊！我要入多一嚿。上咗個。呢個係咪啊？煎蛋、苦瓜蛋係咪啊？涼瓜蛋，睇啲色澤。哇，好金黃個煎蛋好正。
因為咧嚟親橫琴咧，蘭姐係首選嘅，即係如果第一次嚟橫琴啊，咁會派項。好 ，thank you。呢個係倉魚，我嗌老細揀2條靚嘅倉魚，都幾正。幾生嘅。因為我哋4個人咧，其實4個餸咧就係啱啱好㗎啦，因為碟碟都係非常之大份。唔係，不過咧，即係以前咧，成日都以為橫琴係冇人嘅。哦，你望呢度，你睇下食飯你半部你都冇位坐啊！已經係入晒橫琴啦，係啊，滿晒啊！我見你仲要揾位泊車，頭先我話嚇，仲要揸落去，地面都冇。路邊都停滿晒啊！試下啲蛋先。蛋應該係啲土雞蛋嚟。係啊，土雞蛋。土雞蛋。就係頭先賣嗰啲咯。係啊，出邊門口賣嗰啲咯。我都去裝少少飯。你睇下，哇！大鑊飯啊！呢度咧自助米飯嚟嘅。點解都係直接擺半隻？係啦，唔好浪費就得㗎啦。橫琴咧其實係比較多人啊，依家出邊都坐滿晒，入邊又係坐滿晒。我一句加，不過你半隻我要依家加㗎啦，雞要蒸嘅。哦，咁樣。但係我哋嘢飲使唔使夠唔夠啊？使唔使再攞啊？你要加餸啊？唔係你我諗住嗌嗌半隻雞，半隻雞落翻香港。打包翻香港。哦，OK。我同佢講啦，我同佢講，唔係我同佢講㗎。我講聲先。熟食可以打包翻去嘅咩？可以嘅。呢個蛋好食啊！你話呢個蛋？你係撈汁食。Martin，得㗎啦，陣間走嗰陣時佢嗌佢攞得㗎啦。哦，我知啊，得，你食啊，落幾羹。我都要撈啲汁。得唔得啊？啲倉魚？點解啊啲魚？我食啲魚我仲未食喎。加咗半隻雞。OK， 放過你呢邊先。試下啲魚。唔係，雖然你同事喺度，但係咁你我哋影自己啫。好 OK 嘅。你打下其他人。哦，係啊打人哋格仔。試下個魚啊。OK。咁佢哋陪我出嚟整嘛，我梗係要請食飯㗎啦。咁開心，咁開心飲杯。飲杯。嗱，斟滿佢先。其實咧，我哋出嚟拍片咧，應該係我哋請先啱嘅。係啊。冇人啦。我試下呢個倉魚啊，哇都好正啊！仲有個自己種嘅節瓜上湯節瓜。去。哇，好滑啊！啲魚好滑。其實我平時都唔點中意食魚。點解？因為佢好多骨，我就唔中意。呢啲冇乜細骨㗎，係啊，背脊嗰啲肉食啊嘛。好，呢個就係上湯節瓜。
哇，都好正睇上去，好大份嘅，好大份啊，真係好大份。我哋呢度4個菜真係一人負責一個，哇！其實3個人嘅話，3個菜兩三盤夠㗎啦，係。 2個菜都得嘅。其實出去同朋友出去食飯咧，一般食到最尾食唔晒咧，就邊個點就邊個食，唔好浪費。一碗飯都食晒啦。夠裝多2碗啦。反正按人頭計嘅，呢個金文蛋嚟喎。鹹蛋同埋皮蛋。皮蛋。試下先啊！哦。本身自己又唔係咩大廚咧，都係出邊食好啲。太多美食啊！这是什么鱼啊？鲳魚。鲳魚。那个是丝瓜是吧？對。對。節瓜，蒸雞，這個是苦鍋蛋，對。菜就全部上齊晒㗎啦，都試過晒。O 唔 OK 啊，Martin 啲菜？如果10分咧，呢個農莊你俾幾多分咧10分啊！咁高評價。我諗都係嘅，因為 Martin 咧都打包咗半隻雞翻香港啊，落咗單㗎啦。因為咧一定係好食咧先打包嘅。咁啊，我上次我哋食嗰個海南雞，你又打包咗一隻翻去喎。買咗翻去俾外父食啦。又 O 唔 OK 啊？又係 OK 嘅，所以咧介紹係冇錯嘅，所以咧下次你想上嚟食美食咧，記得揾 Suki。Suki 捐窿捐罅咧，帶你去揾啲好嘢食嚇。冇錯啦。睇完片先好食，如果唔係自己去咧會中伏嘅有機會。咁今期嘅節目咧就到呢度啦，咁我哋都係要先食嘢啦。咁就如果你中意我條片嘅話，幫我點個 like，撳翻個訂閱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